咧就係名古屋，咁啊嚟咗呢個青州市嘅青州城。咁呢個青州城咧就係當年織田信長咧就係由青州城出發征服呢個日本嘅。咁呢個咧青州城咧之前咧就拆咗啦，咁啊俾阿豐臣秀吉拆咗，就去起名古屋城。咁而家呢個青州城咧就係重建嘅。雖然呢個青州城就唔係好大，但係有佢嘅歷史意義啦。日本戰國嘅三傑之一織田信長嘅出發地。呢度亦都好多佢同佢太太，即係佢嘅愛人阿隆基嘅足跡嘅。咁而家係呢個青州城。咁我而家入去睇睇。穿過呢個門口就見到青州城。雖然就唔係好大，但係嗰啲建築都幾靚。贏咗咁啊去咗熱田神宮起咗個信長坪。咁呢個係複製啦，應該喺熱田神宮有個信長坪。假山假石都幾靚。呢度就係青州城內部咯。呢度講啊，嗰啲武士啊，平時係耕田啦，有事啊徵召佢哋入伍。呢啲就下級武士嘅模型，屋企有做盔甲。呢啲係喺城嗰度可以擲石啊，擲石啊，擲落嗰啲敵人嗰度。呢啲就係嗰陣時嗰啲鐵炮。鐵炮或者係槍，火繩槍。你自己倒火上嘅，自己落圓彈。呢個隆基，佢個愛人織田信長公嘅正室。哇！呢個頭盔好靚。一支菊，馬蘭芙兜。柴田勝家。德川家康。黑頭更型兜。織田信長呢個戲服呢件隆基。隆基大河劇。織田信長。豐臣秀吉。清綏會議，所謂清綏會議，即係織田信長被刺之後咧，咁啊羽柴秀吉即係豐臣秀吉就幫佢報咗仇，咁就喺度清綏城嗰度開咗個清綏會議，正式咗接管咗織田信長嘅權力。羽柴秀吉即係豐臣秀吉，又叫猴子。我覺得佢幾瘦嘅樣，唔怪之叫猴子。盔甲。呢個金府啊，同名古屋城都一樣。呢個信長工匠，人間50年。打鼓先。青州市啊，以前呢度就係
青州城嘅城下町啊，就係織田信長嘅鄉下，就係由呢度出發征服咗大半個日本。熟。原本嘅青州城咧就唔喺呢邊嘅，係河嘅對面。而家見到有間屋仔嗰度，咁嗰度有個青州城公園。咁嗰條鐵路咧就將個青州城公園啊劏開咗兩邊。咁啊，以前嘅青州城其實係喺河嘅對面嘅。呢度就係織田信長嘅青州城。又叫做清須城。青州同埋清須啦，日文發音係一樣。今日超好天，個城好靚。而家由須知口站啊，搭呢個準急，再去永生站，跟住行過去豐田博物館。因為準急咧就搭2個站啦，只需要4分鐘。呢度咧就係豐田博物館啦。而家就睇緊點樣用機械人咧喺度整車。佢成個過程 demo 咗俾你睇啊，兩邊車身。跟住冚埋個車頂上，跟住呢啲燒焊機應該係嗰個點焊，模擬點焊，點焊啊！哇！真係好仔細啊！嗰啲機械臂係川崎嘅，川崎重工卡瓦沙奇嘅，咁啊搞掂晒。佢咁快手，咁啊縮手咯，點好啊？咁啊焊好架車。開始喎，點焊？按埋去，呢度繼續焊。喺度示範下點樣組裝成副軌同埋嗰個車身。見到個彈弓頭，後驅㗎呢個，有個傳動軸㗎，中間有傳動軸，後驅。嗱，嗰啲避震筒啦，個曲軸喺下邊。而家都冇乜啲咁嘅車啦，全部都前驅㗎啦，多咗個抽油閘軌。呢度咧就係豐田博物館啦，咁佢展示咗咁多年嘅汽車度。呢個Corolla 1986年嘅Corolla，唔係啊，1966年嘅Corolla。呢個係大皇冠啊，
1955年嘅大皇冠，嗰陣時咪叫 Toyota， 嗰陣時叫 Toyopet Crown。呢個係 Corona， 呢個係 Corona 1964年嘅 Corona， 都係叫 Toyopet。呢個 Celica， 1970年代嘅 Celica， 個車頭勁似美國車 ，Celica GT。呢啲就似咩啦 ？Celsius， 呢隻唔知咩縮㗎。好啦，呢啲係現代啲啦。呢個 Miri 2014，呢個應該係純氫汽車嚟嘅，即係排水嘅啫。咁呢個 Urus GR 喎，呢個 Urus 我都揸過啦，都幾好揸。2021年呢個 CC 1600cc， 呢個大啲嘅，呢個 GR Grand Racing Grand。呢度咧就係名古屋嘅大須觀音寺啊！佢係日本嘅3大觀音寺之一。咁啊有東京淺草嘅觀音寺啦、大須觀音寺啦，同埋津觀音寺啦。咁我哋過兩日咧會去埋津嘅觀音寺啊！津嘅觀音寺咧就喺三重縣嘅。呢就係大須觀音寺啊！津觀音寺出名咧，因為佢喺伊勢路嗰度。伊勢路咧就係啲人喺名古屋，路經名古屋，跟住路經津嗰個宿場、大悲殿、大慈大悲觀世音，嗰燈籠嘅世音兩個字嘅觀世音。嗰度有個鐘樓，嗰度有個正門，就係大須觀音寺。隔離有個大須商店街，嗰邊有個大須商店街，大須觀音通。呢度咧就係名古屋嘅池浮鐵路博物館啦。呢度就係新幹線盤啦。呢度有4架新幹線。呢個唔同時期嘅新幹線，由新到舊。呢架最舊，黃晒嘅。呢個紅色嘅唔知算唔算新幹線？呢個紅色嘅唔算新幹線，呢個係特急列車。呢個係急行啊，唔知幾多年代。呢個成架電車咁啊，成架電車咁嘅火車。呢個更加舊，呢個最舊。呢條新幹線，池浮鐵路博物館裏邊嘅新幹線。呢度咧就係池浮鐵路館。入咗嚟咧就睇到呢幾架火車咯。第一架就係嗰啲蒸汽火車啦。第二架咧就係新幹線嘅第一架型號嘅車300X。跟住最後邊嗰架咧就係池浮列車啦。咁就呢3架車就代表咗3個唔同時期嘅新幹線。咁呢架蒸汽火車好靚 ，C6217。咁中間嗰架咧就300X，應該係第一代嘅新幹線。咁
咁後面嗰架咧就係磁浮列車咯。我唔知而家日本仲有冇？日本應該冇發展磁浮列車，可能成本啊或者運作成本嗰啲都太高。即係國鐵嘅第一架巴士，應該都好多年歷史。呢度咧就係第二個館啦，樓下嘅第二個館啦。呢度一系列嘅新幹線啦。呢個左邊咧係最新嘅，右邊嗰啲就比較舊咯。右邊紅色嗰個唔知係乜線啊！我想睇佢咧1950幾年嘅，最快時速咧就100幾嘅啫。由東京去到新大阪咧，差唔多要6個鐘。我幾個立體感。好睇喎，好有體感。佢整咗個模型喺前邊，個車頭模型喺前邊，跟住啲燈光射落去，好似立體咁。幾靚！會衝出咗個熒光幕。呢度咧就係熱田神宮。咁咧呢個咧就係織田信長起嘅信長平啊。佢打贏咗呢個桶狹間之戰呢，就嚟呢度還神啦。還神啊，起咗呢個屏風，叫信長平啊。琴日咧就喺嗰個青州城睇到個信長平咧，就係複製品嚟嘅啫。呢個先係真正嘅信長平，都保存得幾好。嗰邊都仲有一部分嘅信長平。呢個咧就係織田信長所起嘅信長平。當年嘅打贏桶狹間之戰，就呢度熱田神宮還神，起咗呢對信長平。呢度咧就係熱田神宮嘅神樂殿。呢邊咧就係熱田神宮嘅主殿。當年織田信長咧出發去打呢個桶狹間之戰呢，就係喺呢個熱田神宮嗰度祈福先出發㗎啦。所以翻嚟呢，就還神，就起咗個信長平。呢就係熱田神宮裏邊嘅大楠樹啊，係由弘法大師親手栽種嘅，聽講已有過千年歷史啊。